大家好，查理斯想繼續分享喺日本食 Chiikawa 聯城 Coco Restaurant 同埋 Chiikawa 嘅鯛魚燒，咁我哋就即刻開始。到咗 Coco 啦，要揾師傅 Chiikawa 主題嘅嘢食。開步啊！係啊，係栗子啊！我哋叫一個蛋包飯同埋一個栗子巴菲嘅。呢個就係已經玩咗成個月嘅 menu 啦。咁之前就有呢啲兔兔巴菲啊、cheese仔啊、卡超蛙咧嘅一啲鐵板啦。跟住然後就原本有呢啲公仔嘅，但係已經賣晒啦，已經。全部 all sold out， 一開波係索袋，跟住然後係呢個杯墊啊，最後尾係呢個人形公仔，已經完咗啦，已經。係栗，係咩？係栗子饅頭啊，好靚啊！佢有朱古力嘅馬卡龍、朱古力雪糕加栗子嘅，物格嘢食都到啦。哇！仲有呢個蛋包飯，哇！仲有2嚿嘢嘅，點解？冇晒嘅。蛋包飯好靚啊！拜拜，走得啦你。拜拜。嚇有嘢咩？第4彈又話冇晒嘅？嚇？又話冇晒，但係而家有喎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哎呀，係飛鼠啊！跟住你開一個啊，你開一個啊。佢係攣唔到㗎，係攣唔到㗎。係咯。佢有塊嘢包住㗎，佢有塊。係咯，好神秘㗎喎！我希望唔好兩隻相同咯。認真。哦，有耳仔啊！圓碌碌佢個頭。係咪啊？黐啊！啊！真師傅啊！耶！哎呀，好開心啊！耶！好搞笑！食下，唔係喎，個咪喺呢度。我要試食呢個漢堡扒啦，拎埋個栗子出嚟先。佢有菇喎，有茄汁。佢係咪扮翻嗰個佢喺動畫入面嗰個漢堡扒嘅飯？好彩琴日冇食漢堡扒啫。哇！入面仲有芝士㗎。佢有菇㗎，有 mushroom 喎。佢有菇啦，同埋有個芝士蛋嘅感覺。好食。同埋佢個飯咧係番茄炒飯底啊！哇，好高級喎呢個飯。個漢堡扒都係 juicy 嘅，好食嘅。好開心啊！呢個就係我嘅栗子饅頭巴菲啦。哇！佢入面係好多配搭喎。有朱古力嘅一啲脆脆豆啦。同埋有個類似咖啡布丁嘅感覺。下面最底係下咖啡布丁，好香濃咖啡，唔會話好甜，苦苦地咁樣。好味。我哋到咗啦，到咗呢個喺橫濱嘅 Chiikawa 鯛魚燒啊，勁靚。呢度有3個 set 咯。有毛巾，有袋，有墊住嘅布，跟住有公仔，有木牌，好可愛，太有效率啦！已經買咗啦。好啦，我哋可以上去夾公仔啦。有得影相。仲有嘢影啊？
！Oh my god！到咗啦，買完嘢啦，跟住呢度仲有個打卡位可以影相，超靚。我哋而家翻到去呢個下榻的酒店，今次住嘅酒店叫美滿如家。跟住我哋而家中途休息修整一下先，跟住我哋要將我哋個鯛魚燒拎翻出嚟啦。呢個係阿兔兔，呢個係阿黐。好燶啊！你塊面。分一半啦，全部都。不過斬唔開喎。跟住呢個係 cheese 啊。OK， 哇，好靚，好靚。哇！爆汁喎。好靚。爆晒一白。頂佢個肺。好靚，好靚。喂，你乖啲啊，兔兔有喺度撞我喺度。跟住阿黐係綠色啊。哇！我要綠色啊。綠色係 pistachio。Pikachu 味。唔係 Pikachu 係 pistachio。Pikachu 味。OK，試咗呢個小白貓先。呢個係梅啊，好香頭先。有冇以為佢好似紅豆餡啊？但係佢梅嚟㗎，好清爽嘅感覺。呢個係芝士啊，蜘蛛啊！食啦，食啊，食啊！有冇芝士味啊？有啲唔好食咩？有少少，都唔係好強咁咯。唔係好強啊。口有少少。少少啦，咁就有少少忌廉 cheese 味啦。你真係啊！今次係開心果味。呢個係開心果味。綠色。咁就係，我覺得佢都幾煙韌嘅喎。係咯，好煙韌喎。個大個開心果味就唔係好重咯，微微開心果味咯。都好味。結論又係好睇唔好食嘅嘢咧，我哋又收納咗一樣嘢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，唔好食嘅。我覺得好食過 bakery 咯。個正常鯛魚燒味咯，差唔多都係咁樣。係冇好食過 bakery 啲嘢。咁就係。我覺得呢個好食。我而家試埋我最期待嘅芝士先。個芝士味真係都係咪有少少檸檬嘅芝士？唔係，佢應該係酸，係有少檸檬 cheese、lemon cheese、cream cheese，好食唔係 set 芝士嘅。咁今次嘅影片就完結啦。總體嚟講呢，一定係賣相係好過味道嘅。咁但係都係一個唔錯嘅體驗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條片，記住 like 同 share 同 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